我效果唔好，質素唔算太高，但係都肯定勁過你嘅套路。你嘅說唱都係攞返屋企所無啦，你嘅身形睇落成個大冬瓜，咬字唔清但係把死口唔停，睇落成個印度阿叉扮晒機警。冇錯，我玩 rap 的確係為扮型，但係我知道你玩 rap 係為咗做個乸型。我係有啲戇鳩，但都好過你個柒頭。入咗青山攞個256K 網絡玩挑逗，我覺得你應該去自首。我問你係咪出世時卡住咗半個頭？取你嘅基礎性有啲神經質扮有兜。你話我唔識用四字詞，我呸！你無事生非，仲話到自己曉飛。我係一個新手 rapper， 已經將你 diss 到跳起。原來你鏡個樣都幾俏皮，你同啲 friend 聽多幾次，自然會有韻味。你天壓韻到5年半，不如放手俾次機會俾你自己。其實我好想問，點解成日話人寒底？我非你大姨媽，日日嚟氹你呢個契仔。咁我俾個建議你，不如去維港做紅衣女鬼。我保證你個狗樣有所發揮。你話我唔係本地，有乜所謂？反正我都中意馬咪買隻撩哭唔會嫌貴。你使乜理我邊度人？只要我有料，一早出世紙我冇理由咁俾你做代表。屌漏屌大代表，對住空調男主碌蕉，因為冇女俾佢笑。睇你依家成日喺度不斷淫笑，因為3月清我上路令你日日淫叫，仲要喺度扮晒叫做 Facebook 副生活照。如果我係超人，一定攞啲10字4個或者對 X-ray 嚟幫你照一照。唔使講笑，我依家已經留守，費事俾人話我依家棒打落水狗。我發現我一直反擊你嘅 point， 你係冇 point， 我覺得我應該試寫2個 coin。freestyle。靚仔，我而家想問下你究竟係乜嘢生活態度？我覺得你嘅生活簡直太枯燥，你不如去飲翻2罐夏菇草，睇下你依咁樣嘅 battle 點樣同我嚟鬥。我覺得你依家同我 battle 都係得個戇鳩，我費事話你簡直太過垃圾。我俾個建議你都係翻鄉下吊立立，睇下你依家啲乜嘢技術同我 battle。我覺得你依家最好都係翻去數舞細路，你依家仲未有大佬。我俾個建議你都係去揾翻個大佬。傻仔，唔好嚟逼我屌你，因為你講嘅每一句嘢都似放屁。OK 啦，今日就屌住咁多，留翻下一盤先，屌到你似撩哥。Battle for fun 唔係 serious 嘅，唔好 take that serious， alright？ 係咁多啦，繼續屌啊！Yeah，peace。